靜靜地，你會聽我講，應承我得唔得？好啊，講。我想入藝術學院讀音樂系，向住我夢想進發。但係行呢條路之前，我想同你哋商量。我知你哋係想我成才，但係就當俾一次機會我任性，就一次得唔得？任性？你就憑住呢樣樂器，可以令你以後條路行咩？我唔想你畢業都靠我哋啊！你睇下你家姐，佢咁出色，點解你同佢差咁遠㗎？我都唔知點解會生喺呢個所謂嘅精英家庭裏面。我都唔知，要有呢個咁嘅仔。我都有我夢想㗎。我都有啊，但得咩？夢想可以攞嚟當飯食咩？